嚟到2026年第10條呢一度咧，就有兩隻牌子嘅米，分別就為 S 同埋 T， 而佢哋嘅成本咧，分別就為每1 kg 12蚊，以及每1 kg 咧就為18蚊㗎。而家 S 牌子咧，我哋就俾 S kg 佢 ，T 牌子咧，我哋就俾 T kg 佢，咁就撈埋一齊，令到我哋嗰個 mixture 佢哋每1 kg 咧就為16蚊㗎。咁你根據住以上呢啲資料咧，佢哋就想計翻呢個 S 比 T 會係幾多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先刪除咗呢個 B 以及 D 啊。喺之後咧，我哋就睇翻而家嗰個 mixture 嘅總價值會係幾多咧？咁就分別就為12S， 然之後咧就再加翻呢個咧就為18T， 呢個就為總價值，而總重量咧就會係呢個 S 加 T。咁就變相而家就即係講緊每1 kg 咧就會等同於16蚊，咁所以右手邊就會係16啦。咁你執翻靚佢 12S 再加翻呢個18T 咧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16S 再加翻呢個咧就會係 16T 啊。因此我哋就可以講得到而家呢個 2T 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4S， 變相 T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2S， 再寫翻靚佢，因此我哋就可以寫得到而家呢個 S/1 就會係等同於呢個咧就為 T/2， 變相喺以下呢個關係咧，我哋就可以講得到而家呢個 S 比 T 就會係等同於1比2，最終呢一條嘅答案咧就自然會係等同於 A 啊。